上邊咧，今次呢個係古裝劇嚟㗎嘛嚇，所以見到我哋所有嘅主要演員嘅呢個造型咧，即係各自都有好強烈嘅風格嘅，而且非常之榮幸嘅就係咧，我哋今次亦都係咁多次嘅 Astro On Demand 嘅造勢活動當中咧，第一次有演員係着上佢哋喺劇中嘅造型嘅服裝咧嚟出席呢一個造勢活動同埋記者會嘅，再加上今次係古裝劇啦，所以咧係非常之有睇頭啊！咁望下後邊嘅話咧，就見到大家做最後嘅呢個touch up㗎啦嚇，所以呢個時候咧事不宜遲啦，馬上請出我哋今次倩女喜相逢嘅5位嘅主要演員咧出場同我哋所有嘅記者朋友見面嚇。首先我哋歡迎嘅就係歡迎滕麗明 ，welcome， 歡迎你。哇！無論時裝、古裝都係咁靚嘅，嚟掌聲歡迎滕麗明。Hello， 你好，有請。跟住落嚟，我哋歡迎嘅咧就係、最近咧都頻頻嚟馬來西亞㗎啦，歡迎維維梁烈維。哇！好英雅，無論係一個制服嘅紀律部隊嘅制服又好啦，古裝都好啦。哇！小心小心！功力深厚，我知你。跟住落嚟，我哋要歡迎嘅咧就係麥包麥長青。冇人見到啊！湊穩啲啊！有冇人見到小親啊？冇。歡迎 ，Hello 你好，請坐。跟住落嚟，我哋請掌聲歡迎 Edwin 蕭正楠。蕭公子。嗱呢一個造型咧，可能大家覺得，咁熟悉嘅係邊一部劇或者邊一部電影見過咧？你好，歡迎你，係好好喎！呢一個咁嘅配樂，全程做住。我哋歡迎下一位嘉賓好唔好啊？我哋歡迎咧，我哋倩女喜相逢嘅女主角，歡迎薛家燕家燕姐。歡迎家燕姐，多謝各位嘅配樂。對於家燕姐嚟講有啲高喎。O 唔 OK 啊？OK。請坐。得嘅，我唔使坐企得㗎啦。企住得啦，你企住會方便啲咧又。好啦，我哋今次咧非常之高興可以請到我哋倩女喜相逢嘅5位嘅主要演員咧，同我哋馬來西亞嘅傳媒朋友見面啦。咁啊，首先我哋講一講先啦。嗱，倩女喜相逢，大家係咪覺得即係倩女嘅話，感覺上會諗到呢個倩女幽魂啊嘛。其實咧，我哋劇中有好多嘅人物咧，其實同倩女幽魂嘅電影咧都係一樣嘅。咁啊，但係個劇情會唔會係一樣咧？同埋咧，當中有啲咩特別嘅亮點咧？咁啊，請我哋5位演員咧，逐一即係介紹下自己嘅呢一個角色，好唔好啊？大家好，首先咧好多謝各位傳媒今日嘅嚟臨啦。咁啊，倩女喜相逢咧，顧名思義咧就講倩女遇到一班人嘅。咁啊，邊個做倩女咧？就係肥嘟嘟嗰個。哇！呢個音樂，依家冇咧，唔係呢個係鈴聲嚟嘅，依家冇得出咧，倩女就出嚟㗎啦。咁啊〜今次咧家燕姐咧就係做呢個倩女，咁啊而且咧仲係16歲嘅，因為佢要配搭我隔離呢位小生阿蕭正楠，咁所以咧就搞出好多笑話出嚟。但係幾開心嘅，因為能夠喺新年賀歲嘅期間咧拍一套呢個咁搞笑嘅喜劇，即係希望大家一家大細一齊嚟開心下咯。唔該晒。好，多謝曬家燕姐，多謝小倩啊嚇。好，跟住我哋有蕭公子啦嚇。今次喺裏面咧都演一個係官仔骨骨嘅角色係嘛？係啊，咁啊，今次喺倩女喜相逢裏邊咧就飾演凌采臣啦。咁啊，當然咧就唔可以同阿哥哥相提並論嘅。咁但係咧，我哋呢個倩女喜相逢裏邊咧，我嘅背景咧就豐富咗好多啦。咁啊，我有我大哥啦，彩文啦，有我二哥啦，彩君啦。咁我係第3細佬嚟嘅，咁就成日你見佢兩個孔武有力就知咧，我成日俾佢兩個恰嘅。咁我希望咧可以考到個功名咧，就可以儲到我中意嘅心上人阿春嬌。咁但係咧喺個赴京考試嘅途中咧，就意外地救咗阿小倩。咁小倩咧就好希望同我報恩啦。
但係因為佢嘅智商咧只係得16歲，咁所以佢報恩嘅時候其實係報緊仇啦。佢一路報恩，但係我全部呢啲阿哥啊，我自己咧就全部咧就多災多難嘅。咁啊，想知道有幾咁好笑咧？大家記得睇我哋倩女戲相逢啦。係啦，我呢個陰公咧係變咗陰公嘅。陰公變陰公，真係好陰公啊嚇！好啦，跟住落嚟有請麥包。係，大家好，我係 TVB 嘅麥包陸長青。今次我就做寧采臣嘅大哥。咁因為我想恰呢個細佬啦，咁變咗俾阿小倩搞啦。咁搞出好多笑料啦，係啊，小倩係咁搞啊，跟住為咗要做嗰門生意，又俾阿湯盈盈係咁搞啦。咁我唯一呻笨嘅就呢個戲俾監製呃咗嘅啫，因為監製原本話呢套戲嘅包你好着數，你真係全部口水戲講嘅啫，又唔使打，兼且仲可以同阿湯盈盈有啲靈肉合一嘅戲。哇！一聽到發達啦，雖然電視有尺度啫，話晒靈肉合一都係筍嘢嚟㗎嘛。點知原來所謂嘅靈肉合一係因為湯盈盈咧就燕赤霞，咁燕赤霞咧就唔知點解變咗個女人，然之後上我身，由我負責去打，咁真係完全俾監製跣到眼坦坦。冇講出嚟，我眼坦坦唔係粗口嚟嘅，放心。真係咧，眼坦坦點樣做咧？其實我都好想知道。呢啲而家咁嘅樣咯。係啦，我而家仲眼坦坦。係，跟住咧，其實喺成套戲裏邊咧，包辦打嘅咧，其實原本係一男一女嘅。男嘅咧就係梁烈唯啦，女嘅就係湯盈盈啦。因為梁烈唯練就咗一身嘅橫劍不死機同埋超級完美體，係負責做打星嘅。我唔知點解變咗喺我身上邊，佢要論論盡盡咁打。所以大家想睇啲搞笑、開心又好玩嘅嘢咧，不妨睇下我啊！我負責呢一 part 嘅啫。辛苦晒，真係辛苦晒啊！好辛苦。好啦，跟住落嚟，我知道下一位角色都辛苦嘅，因為咧佢喺裏面就係演一個感覺上都冇都幾了得嘅一個角色嚟㗎嘛，係嘛？阿維維。咩感覺上？你而家貶低我，我為咗呢一套劇真係走去學咗呢一個截拳道啦。因為我哋拍之前就監製同埋武指咧就商量，因為古裝咧就未有人試過打截拳道嘅，即係李小龍創嘅功夫啦。咁跟住就叫我去學，咁學咗就喺個劇入邊就打呢一種功夫咯。係啊，其實我見到㗎。唔係，其實佢真係佢真係截咗拳㗎。佢真係有幾個場截咗拳啊，有啲場我你冇嘈咗佢梁子講嘅，梁子其實係啊，冇錯怪。咁佢咧係有幾場戲咧係自己一個人對住埲牆打嘅，佢嗰幾場戲學翻嚟咧就係對住埲牆打嘅。我梁子講乜都啱嘅。我雖然我喺戲入邊係最好打啦，咁但係我就成日俾我梁子打嘅。咁我梁子其實係世界上最好打嘅人咯，我覺得。梁子你好嘢。怪。入晒戲啦兩位，因為劇中咧阿維維係演一個算係老婆奴啦，係咪啊？絕對唔係，我只不過係尊敬同埋愛護我嘅妻子啫。係因為細老婆會發達嘅，主要係負責做咩嘅咧？俾打。因為我哋屋企咧都有養番狗嘅，咁我負責係執屎啦。哦，係啊，都好 sweet 嘅呢個舉動。其實佢係我隻小寵物。執屎係攝影嘅。嚇？佢執屎係攝影嘅。sweet 㗎嗬。係啊。好啦，嫁入去㗎嘛。冇錯啦，咁喺呢套劇嘅角色啦 ，Hello 你好啊，我係 TVB 嘅陳慧明。咁喺呢套劇裏面，我叫迎春花啦，其實就好犀利嘅。我其實又斯文啦，又溫暖啦，又體貼啦，又出得廳堂，又入得廚房嘅一個係咁樣嘅一個老闆娘嚟嘅。不過呢啲全部冇表現出嚟嘅。係暗腸嚟嘅啫，所以有好多嘅內心戲係嘛？但係咧，我就娶咗個老婆，唔係娶咗個老公翻嚟，呢個就係維維啦。咁咧，由於咧，我係好渴望有個仔，咁點揀都似呢個後生仔咧，即係壯少少後生。即係唔係話現實啦，喺個戲嘅角色。喺個戲裏邊睇落好似比較係孔武有力，同埋咧係英俊瀟灑。但係點知娶咗翻嚟之後，原來佢又唔識字啦，唔識打啦，又還唔到手啦，又成日偷食啦，唔係偷嘢食啊！又生唔到仔。其實簡單嚟講咧，今次我演活咗一隻係愛嚟交配嘅打種嘅狗。你又唔可以咁講，係打種嘅人啫，都係人嚟嘅。OK。當係狗嚟嘅啫喎。
我忍夠你㗎啦喎已經。但係咧，佢就生唔到仔，所以咧佢就俾佢係俾你打腫咗嘅人啊！佢係一個有名有姓嘅奴隸。所以到最後都係有姓嘅奴隸，係姓嘅，係。即係生唔出仔嘅話，會唔會覺得貨不對版咧？到最後。咁其實咧，同呢一家人之外咧，由於我啊，甚至乎懷疑我哋最尾咧，就最終咧，佢就有個懷有呢個孩兒啊！我懷疑係阿大哥嘅。哇！係。你唔好講啲咁嘅嘢喎。哇！呢段戲好似係一日冇交代。係咯。第16倩女喜相逢2係嘛？都係暗搶啊！暗搶。好多暗搶。但係其實最高潮嘅一樣嘢係咩咧？我就係其實咧，自從阿寧采臣帶咗阿小倩翻嚟之後咧，我哋相認翻，原來咧小倩係我師妹嚟嘅，係啊，我大過佢㗎。嚇！當然啦，佢得16歲。係啦，而家睇都知大過佢啦。當然啦，即係當然啦，冇錯。所以聽得出咧，《倩女喜相逢》呢一部劇咧，哇，真係有好多好複雜嘅關係，但係又非常之有趣嘅。見到我哋嘅劇中演員咧，頭先咁樣嘅互動已經見到好好玩、好好笑。但係咧，我相信劇中會更加好玩、更加好笑，所以大家一定要支持呢一部《倩女喜相逢》啊嚇！今次5位咧喺馬來西亞呢邊咧 ，Astro 連麥咁多場嘅造勢活動當中咧，都創下咗一個紀錄嘅，因為你哋係第一批演員咧係着住你哋劇中嘅服裝嚟見傳媒，嚟見我哋所有嘅呢一個劇迷嘅喎。係啊，冇錯啊！我諗大家都有個驚喜。當我接到呢個通告，我都會有個咁驚喜。係驚多你幾個？我話着古裝啊！我哋今朝6點鐘就起身啦，因為你知啦，又要梳古裝頭啦，又要黐釘啦嚇，成個裝都唔同嘅。不過我覺得好有特色啦！我哋做嘢每時都要創新嘅，時時要創新。咁啊，今次用一個古裝形態嚟見大家，都係一件好事嚟嘅。你哋高唔高興啊？高興啊！係啊！開心到鴉雀無聲啊！佢哋寫咗個簿仔度高興咁樣。只要我收視去到某一個點數咧，阿嘉燕真係會嚟大馬嘅巡迴演唱會嘅，係用呢個裝喎。哇！係啊！而且係戶外嘅演唱會係嘛？係啊，戶外，唔要冷氣。嗰個演唱會全名叫做《烈日當空戶外演唱會》。小倩演唱會係啦。咁4位係咪做表演嘉賓又着翻古裝？我選擇喺屋企。攞埋棵樹。我有現場直其實唔播嘅。使嘅，在座咁多位咧，都係能歌善舞嘅。所以我哋今次除咗古裝出現之外咧，我哋一陣間仲會跳一番拍舞，仲唱埋歌俾大家睇，即係要表示我哋 TVB 原來咁多人才。不過有時少俾我哋發揮啫。所以嚟到馬來西亞呢個舞台就好好咁樣去發揮啦嚇。咁當然呢一個咁樣有即係載歌載舞嘅項目咧，等陣咧就會喺我哋 Paradise 裏面嘅嗰場造勢活動咧，就會呈現俾我哋所有嘅劇迷朋友㗎啦。咁我想問一問，當場即係你哋咁樣嘅造型咧，嚟到馬來西亞呢邊即係中年夏日㗎嘛，會唔會有好大嘅挑戰咧？即係如果坐啲保姆車啊、上車嘅時候啊，又或者係呢個溫度啊，會唔會覺得好辛苦咧？其實你真係唔好以為我哋唔習慣，喺香港我哋仲辛苦唔喺呢度，我哋保姆車都冇。所以你係異腳。其實而家個自己揸車我自己我哋好幸福。而家呢個天氣咧係俾我哋拍嘅時候涼爽㗎啦。拍嘅時候係香港夏天。唔係，係冬天，但係都係已經涼爽㗎啦。因為我哋香港已經冬天變得比較。香港而家冇冬天㗎。冇乜冬天。香港冬天都係等於馬拉嘅夏天咁樣嘅。OK。係啊。不過我哋新啲酒店員工啊，今朝我哋行路就慢咗少少啦，因為古裝都要婀娜多姿咁，同朋友唱。大家燕姐你呢套劇唔係好使行嘅。係咯，跳啊！出嚟校係跳，但係推嘅。推嘅，即係我坐上一架車度咧，咁就去咗人哋面前㗎，好驚唔驚嘅？而且嚇親啊，寧采臣。而且都有少少嘅預告咧，好多時候咧小倩嘅嗰種即係去由呢邊去到呢邊嘅時候咧，係透過一塊布嘅啫嘛，有時都唔需要你自己出馬嘅，馬步出就係已經係你㗎啦。係啊，同埋有一樣特色咧，我哋今次套戲咧好多 animation 嘅，即係突然間冇變咧隻大嘅蜜蜂啊，咁啊真係畫得好靚嘅，所以啲小朋友睇到都好開心。點解係變一隻田雞啊？點解係變一隻曱甴啊？咁樣，咁我好多時好多配音，但唔係配我自己，係配嗰啲田雞同曱甴嘅。
但係我覺得有一場戲咧不能夠不提嘅，就係、我同阿蕭公子第一次見到阿家燕姐，即係呢個倩女出現嗰場戲係爆笑啊！即係家燕姐，我諗佢近呢10年嚟最大動作嘅戲應該係嗰一場㗎啦，好犀利！喺個神台底度爬出嚟，非常狹窄嘅地方度爬出嚟，佢係真係要求親身自己爬。喂，即係你咪話家燕姐個形體喺呢個狹窄嘅地方係好難爬出嚟咩意思？唔係，因為你知道家燕姐咧，佢哋腳咧其實係受過傷嘅。係啊，咁佢其實咧做一啲大動作嘅戲咧，其實係比較辛苦嘅。但係嗰場戲咧，即係因為希望一 shot 過啦，咁家燕姐就即係等我哋講晒對白啦，喺個神台底度一路爬出嚟。咁係我睇到係好辛苦嘅，即係佢仲要撲喺阿 Kimi 嘅身上面喺度唔知做乜嘢。因為咧，我自己係 green 嚟㗎嘛，但係咧我就以為人哋睇唔到我，原來嗰日我個法力咧係冇咗，所以我行出嚟爬出嚟咧，我哋當佢哋冇到嘅，以為佢睇唔到我，佢哋突然間發覺。點解有個女人唔係有個女仔係，有個女仔咁佢爬出嚟又搞嗰樣嘢，搞嗰樣嘢，所以覺得好好笑。不過嗰場戲我都拍得好辛苦啊，因為我話要表示我係 green 咧，我話唔信，我撞個頭埋一場，你穿牆，點知撞嘣咧，冚親真係撞爛咗嗰個報警板。報警板一齊冧，我哋要大家夾錢賠翻俾公司啊！哇，所以都幾大損失㗎。所以真係人財兩失咁嘅感覺啦嚇。嗱，所以你咧呢一部劇咧真係有好多嘅賣點啊！呢個係第一集就出現㗎啦嘛，係咪啊？係。第一集就已經咁鬼馬咁趣怪啦，所以大家一定要支持呢一個《倩女喜相逢》呢一部新劇，將會喺2月9號咧就透過 Astro On Demand 嘅361頻道咧，又或者係350高清頻道咧就可以收睇得到啦嚇。就同大家一齊就笑住去迎接呢一個農曆新